笑咩啫你？癲咗咩你家？西面就大笑。黐線！咁邊個咁樣衰？你咯，我前世咯，邊個搞成我咁劇樣嘅真係？大少奶咯。佢話你又小氣又自卑又怕事，做女人一個做男人喎。不過你扮起上嚟，仲靚過少奶啊！叉你把死人口嚟！少奶咧，大少奶話你唔同楊姑娘寫咗，自己上一早去咗衙門啦。吓？佢以為自己乜水咧？你話真係？喂！大少換嗰件衫咪知啦。唔係啊，奶媽要冰糖燉木瓜啊！燉你咪燉木瓜咯，關我咩事啫？咁你要俾翻我先得噶嘛？少奶將我兩個木瓜擺咗喺你呢度啊！俾嚟啊！俾嚟啊！俾嚟啊！欠你乜家陣，我係唔俾，你咪走啊！喂！